先？等我話俾大家知呢個大欖燒烤場喺邊。呢個燒烤場個全名叫做大欖繁星燒烤，佢係喺屯門嘅。如果大家唔怕行得遠少少嘅話，屯門公路轉車站行去燒烤場都係大概13、14分鐘到㗎啦。大家跟住地圖行，見到呢個哆啦 A 夢就啱㗎啦。再行前多少少，左邊呢度就係燒烤場，而右邊箭嘴指住呢度就係停車場。如果揸車過嚟，呢個就係停車場嘅收費。之前媽媽上網 book 定位，去到排隊入場俾錢就得啦。俾完錢工作人員會俾手帶，我哋記得帶住啊。除咗燒嘢食之後呢，我哋就喺個窿嗰度就可以打邊爐噶啦。邊爐煲要喺食物部度攞，講咗咁耐，大熱天時，梗係攞啲嘢飲先啦。我哋而家準備攞嘢飲啦，跟住我見到有人燒燒賣啊！呢度有部咖啡機，有橙汁，有清涼水，行過少少仲有汽水機添。不過提一提，啲冰要喺入面攞。攞完嘢飲，跟住要做咩？梗係攞嘢食啦。夾丸啊，Go Go Go！食物部喺邊度啊 ？B 區係咪啊？喺嗰邊都係啊。好嘅，睇下。呢個地圖。而家呢度有生菜、菇、茄子，呢度仲有啲菇，呢度又係有啲金菇嘅，呢邊有好熱咯，豆腐空嘴麵添喎，番茄、蘿蔔。好啦，我哋去青瓜，我哋揾魚先。嚇？有魚蛋添啊！頭先太多人，等我而家再話俾你知有咩食先。呢度係蔬菜部，行過少少就係公仔麵部。呢度就係我頭先話裝冰嘅地方，側邊仲有部卡冰機可以整卡冰添。跟住呢度有各式各樣嘅配料食物，有腸仔、魚餅、芝士腸、燒賣同其他丸類等等。跟住呢度就有我最中意食嘅肉，有牛肉、雞肉、豬肉、魷魚，總之就有好多肉。跟住嚟到後面就有爸爸最中意食嘅包，側邊就有啲餐具同調味料可以攞。而家返去燒嘢食咯。你哋會唔會覺得好奇怪？點解個爐上邊會有啲海鮮？係媽媽特登帶過嚟燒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你有啲咩食物想自己帶過嚟燒都可以㗎。燒咗一陣，係時候要開叉啦。好唔好食啊？
食咗一陣，等我睇下呢度有咩玩先。呢度有兩部機玩，一部打拳擊，一部個傻瓜機，唔算多嘢玩，但係好過冇啦。你睇下我玩得幾開心。啱啱記得原來我哋自己仲有帶棉花糖嚟，等我返去燒棉花糖先。準備燒棉花糖，如果大家想燒棉花糖嘅話，記得揾工作人員攞燒烤叉啦。總括嚟講，呢度地方大，又多嘢食，又有嘢飲，可惜唔係好夠遊戲設施俾我玩。不過呢度夠乾淨，燒嘢食都幾舒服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留意返佢哋個網頁 check 下實際地點、餐牌同開放時間。留意返佢哋星期一係唔開㗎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啊，拜拜。